咁但係咧唔知點解好彩咧，我哋攞咗一張飛，係仲有11張台，咁我哋要3人台嘅。等一等啦，呢個今日表現唔錯，俾個 like 佢，好新派。榴蓮已經好特別啦嚇，羊奶撻係咪好新鮮啊？係，即係到嗰啲麥芽糖咧畫個公仔出嚟喎，幾好手勢啊師傅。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我而家所在位置長壽路地鐵站啦。咁啊，啱啱同個女去做完護照。因為我係佢監護人，所以我一定要一齊嘅嚇。咁啊，而家我哋一家3口就去食晚飯。咁啊，去飲茶啊嘛。個女話想食鳳爪喎。面前呢度就係寶華路啦。咁啊，我哋去食晚飯。去前邊彩點嗰度睇下有冇位。如果冇位咧，就過去。嘅前邊轉右應該叫咩路咧？多寶路啊，好似係叫嗰度睇下仲有冇位去永芳東湖食晚飯嘅。咁我哋第一個選擇就係去彩點，即係嗰啲特價茶樓啊。咁唔知而家仲有冇特價，因為星期五晏晝嘛。不過冇乜所謂，佢哋嗰度勝在咧係嘅好處就係選擇夠多，點心選擇夠多啊。去到再同大家慢慢講。呢度啦，我哋終於嚟到5折啦！呢個15至21點5折，個冇位嘅機會係極高嘅，我都覺得冇啊！嗰啲爆。我哋而家咧就啱啱上咗嚟茶樓呢度啦，排隊排成咁嘅喎，咁多人嘅咩？咁但係咧唔知點解好彩咧，我哋攞咗一張飛，係仲有11張台，咁我哋要3人台嘅。等一等啦。佢哋呢個茶樓啊、餐廳夠大啊，咁所以咧其實3人台又唔係話要等好耐嘅啫。除咗一啲老街坊過嚟飲茶以外咧，仲有啲後生仔女啊、遊客過嚟飲茶喎，好得意。我哋大概等咗15分鐘到啦，走咗2個 number。咁佢呢度仲邊度寫住啊？荔灣區近期排隊火爆第1名，我可以證實到係真嘅。差唔多1個鐘頭，有冇啊？終於有位啦！我哋係5點鐘離開陳家祠嗰度去辦證嘅。今日成日都喺度排隊。我2點半去到辦證中心，咁啊我哋預約咗3點鐘，咁啊早15分鐘去攞籌啊，攞身份證咧，一拍嗰個機，咁啊攞到籌噶啦嘛。咁我再早15分鐘 OK 啊嚇！第一個攞籌，等咗2個半鐘頭。嗰個大廳全部都係人，因為點解咧？而家嗰啲小朋友啊開始放假啦，因為呢幾日放假，咁啊啲阿媽一早預約晒呢幾日去辦證，超級多人，等咗2個半鐘頭。咁仲要咧，我哋入去嘅時候咧，見到好神奇嘅一幕就係阿女警做到暈咗，要送去醫院，真係陰公啊！又焗嗰度人又多，我都好耐未見過咁多人喺一個咁狹窄嘅空間度。我哋辦咗證咧，就諗住睇下邊度食嘢啦。咁啊過嚟呢邊同個女，佢話想食鳳爪，有好多想食係嘛？咁啊喺呢度飲茶啦。呢度係坐得幾舒服嘅，唯獨一樣嘅比較差嘅就係、都唔知算唔算叫差啦，就係、排隊太多人啦。餃子又好啊，啲台又夠闊落啦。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啊。我哋而家已經開始策劃緊幾時出發啦。咁啊7個工作日佢就攞到證，我哋2個已經攞咗證㗎啦，攞咗通行證同埋護照，咁隨時可以出發，幾開心㗎啦！亦都好耐冇同個女飲茶啦，咁啊今次梗係叫多啲啦，同埋咧今晚係晚飯嚟㗎。咁啊呢度有幾款點心都好好食嘅，譬如嗰個荔枝果咁，即係佢個造型好似一個荔枝，應該係一個墨魚丸嚟嘅。咁啊而家呢個時間5折係嘛？定6折啦？5折啊！而且佢唔係嗰啲裝假狗賣到88蚊，跟住5折嗰啲咧，唔係嘅，合理價錢嚟嘅。我喺疫情嗰陣都幾緊要嗰陣嚟過一次，冇人，好似差唔多又係坐喺呢啲位嘅嚇。
冇人晏晝嚟到。不過而家梗係唔會啦，等個幾鐘頭都要啊！唉，今日係1月19號，大家睇下呢度個天氣係24攝氏度，早少少咧仲熱啊！要着短袖衫咁嗰種嘅咯。據說咧再晏少少就會大幅降溫啦。而家咧喺海珠區啊、荔灣區咧已經發出咗寒冷預警啊！咁啱先咧，我哋去辦證中心嗰度咧，咁係會有好多外籍人士嘅非裔人士嚟嘅，咁即係簡單講係黑人啦嚇。咁佢哋咧好怕凍嘅，我見到佢仲着羽絨添，唔知佢會唔會喺好遠嘅地方嚟到廣州，抑還是點咧嚇？我哋係着短袖咯，就已經點咗點心㗎啦，就點咗咁多嘢食。夠飽㗎啦，仲有楊枝甘露撻，我有食過。呢個楊枝甘露撻就上次食嘅時候就一般啲啦啊，唔知今次會點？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啦！呢個餐廳叫彩點啊，寶華店有好多分店㗎係嘛？咁啊佢茶位咧就6蚊一位嘅，然之後咧嗱有除咗點心以外咧，仲有燒味啦，仲有小菜啦，個燒鵝都可以係嘛？33蚊一份，66蚊一例，132蚊半隻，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不過仲有花生炆豬手啦，48唔貴喎，咁啊但係呢啲咧就唔會再打折㗎啦嚇，呢啲唔係點心。仲有魷魚啊、茄子啊，一型區全都係40零蚊。喺荔灣咧西關呢度附近飲茶咧係唔貴嘅。咁其實我係好中意想要個豉油皇炒麵嘅，咁但係佢哋冇叫到，唔緊要啦嚇。之外仲有好多沙姜豬手啦，泡藕帶炒牛肉啦。點心方面咧仲有好多選擇，卡其醬榴蓮小米糕呢個係可以一試嘅。一上餐啊實在夠快啊，已經送咗嚟㗎啦嚇。佢哋啲點心咧都係好有特色嘅，嗱再睇埋先再講啦。紅金紫薯批好有特色啊嚇，紅豆雙皮奶榴蓮餅、檸蜜蘭香撻唔係嗰啲好千篇一律嗰種嗰個翡翠大餅係咪？咁啊粥呢啲就不講了。芝士醬糯米雞夠 heavy 啊，仲有雲吞麵又有啦，荔枝果我哋係點咗㗎啦。咁啊，仲有餐包啊，各種一應俱全，我就唔慢慢讀啦，因為已經餓了，要食啦。個送上嚟嘅點心就係煎餃啊，佢哋已經食咗一人一隻，呢有6隻，其中一隻大啲嘅，咁啊嗱就係咁樣樣噶啦，抵食啊！咁啊再嚟咧就到蝦餃，蝦餃係有4粒嘅，就從蝦餃開始試啊，幾錢話13蚊啊，打完折，咁就冇乜意見啦，係嘛先？咁啊都正常噶啦嚇。實有少少黐㗎啦，咁佢哋上菜快咧，講明其實有啲點心可能已經係預先蒸好嘅。嗱黐還黐喎嚇，但係佢啲皮好薄㗎喎，13蚊4粒蝦餃喎嚇。首先咧對得起呢個價錢先啊，少量黐好正常嘅皮，咁蝦啲肉係夠大粒嘅，同埋咧我食蝦餃咧，我中意細粒呢種嘅。一粒揼咗落口，咁啊咬咁係嘅，一蝦都係夠爽口嘅，呢個剩低嚟嘅，好餓啦！由2點半一路等到5點鐘。5點到嗰啲炒粉。哇！嗰啲小朋友放假陪阿媽去喺嗰度，開 party 咁喎，幼兒園咁喎，癲咗咁。試下煎餃，又係我最中意呢種韭菜煎餃啊！佢嘅皮係夠薄嘅，同埋老婆睇緊啦。其實我都唔記得幾錢啊，10蚊啦。打完折之後，咁啊基本上就咁樣。裏邊啲肉唔算好多，但係黐住一齊嘅。但係又考慮到10蚊有6隻，仲想點咧？係啊，咁都你話係咪最精彩？咁梗係唔係啊？喺邊度食過？應該係喺沙面嗰個京葱鍋貼嗰個煎餃好食。係啦，3籠咁滯啊！都打埋折28蚊啊！我記得佢呢度啊10蚊6隻嚇。雖然咧嗰啲餃子餡啊係黏埋一齊，但係勝在餃子皮夠薄，呢一點我中意。就係呢啲平價茶樓咧先咁得啲市民歡心嘅，好餓特別好食。
嚟到紅米腸，哇！佢哋太餓，已經食咗一輪啦。紅米腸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話用啲紅米做腸粉皮嘅腸粉，咁但係裏邊咧又夾住蝦同埋啲脆脆嘅。咁但係咧呢度點心咧又有一個少少嘅問題，就係會幾多油嘅嚇，所以咧食嘅時候咧就停一停佢先，因為佢炸嗰啲脆脆嘅時候咧係會落到好多油嘅嗱，大家都見到啦，係咪？咁但係咧呢啲咧通常有油呢啲咧都係會好脆口、好香口嘅，小朋友最中意嘅。咁如果我冇記錯嘅咧，即係我第一次食啊嚇紅米腸咧，應該就喺點都得，但係點都得又貴啲咁多，但係佢就會有埋嗰個叫做花生醬嚇，試下呢個先。嗰個醬多。可以啊，冇乜問題。嗰啲脆脆一樣係咁脆，嗰啲蝦一樣係咁新鮮。一樣。冇乜分別。係。呢個話反而真係同咗出邊嗰啲一樣。冇咗花生醬。13蚊啫喎，嚇！你又想點啊？燒糕啊！喺廣州飲茶有平有貴，貴就貴到白天鵝都有㗎啦，係嘛？平嘅好似呢啲咁樣，其實出品亦都唔會係差得好多。咁啊，係啊，番禺6蚊碟嗰啲係嘛？咁啊，好似廣州人咁樣食得飲得去得起5星級大酒店，亦都食得起呢啲平價茶樓。豐儉由人最緊要自己開心。接落嚟又到呢個炸荔枝球同埋呢個蒸鳳爪。咁啊，呢個鹹點嚟嘅，呢個係墨魚丸嚟嘅。呢個咧就鳳爪，鳳爪嘅價格同頂點啊，爪嘅價格係10蚊，跟住荔枝果係超點13蚊。呢度都好難揾到啲15蚊嘅點心嘅。我講打完折之後啊嚇，試下呢盒先啦。其實我食過啦，呢個咧一咬落會有爆漿嘅，好似係我唔記得係咪，因為已經係講緊2年幾前嘅事啊嚇。好似又幾好喎，好過上次喎。佢外邊嗰啲咧係脆米嚟嘅，紅色嘅脆米，中間咧就係墨魚丸咁啊，同埋冇爆漿嘅，可能我記錯咗啦嚇。因為我好怕嗰啲會爆漿嘅嘢㗎。唔會話有好油膩嗰啲感覺嘅，就係咁啦。中間就係咁樣色嘅，白色嘅。呢個今日表現唔錯，比較拉佢。而且咧，荔枝又係我哋嶺南佳果，啲遊客嚟到廣州咁啊，點個咁嘅點心啊幾好。如果咧佢可以擺一條西芹上去點綴一下，咁就完美嘅。咁但係啲嘢唔需要咁完美㗎，個價錢已經好完美，13蚊，又唔漏喎。幾好啊！呢個真係，呢個真係唔錯。咁我最好期待咧，最尾嚟嗰個楊枝甘露撻啦。嗱，上次咧真係好一般㗎嚇，我食到，不過底又硬嘅。跟住嗰啲楊枝甘露咧，成件戚起，我唔知今次點啊嚇。可能今次我因為點解上次我嚟食呢個撻嘅時候咧，當時疫情嘅，佢可能幾日都賣唔到3籠嘅，梗係差啲嘅啦。而家啲貨轉得快咧，好啊。包括呢一個都係上次我嚟食嘅時候咧，就係食到好硬嘅。好一般嘅，其實就係嗰啲墨魚丸包咗啲脆米，到嚟到呢個啦，呢個又係13蚊，都係13吧嚇，因為呢度最貴嘅點心先13啫嘛。係啊，點咗咁多嘢都係，我諗都係100蚊左右，可能唔使添啊，咁淒涼，食埋先。嚟到鳳爪啊！老婆同個女食過好滿意。點解咁講咧？大家睇下剩低2隻俾我知啊！都未等我拍嘅已經食到咁啦。一來係肚餓啦，二來真好食嘅。咁佢色水唔算好深，但係亦都唔會話有一層油喺上邊嗰啲咁嘅感覺嘅。好入味，脫晒骨，又少少辣，嗰啲調味好啊。咁啊，老婆就教落嘅，佢話鳳爪咧啲醬咧都要自己開㗎嘛，鳳爪應該係攞貨㗎，但係呢啲醬要自己開㗎嘛。咁呢個咧來貨又唔差得嚟咧，啲醬又調得好味，真係唔錯。仲有啲花生都好食。嚟到呢個啦，其實我唔係好中意食呢一個嘅，不過女兒要求我食嘅乾蒸，我好怕呢啲咁大粒嘅乾蒸嘅。咁佢上面都有蝦嘅，因為呢咁大粒嘅乾蒸咧，通常都會出現一個問題，裏邊嗰嚿肉係好大嚿，
但係又冇剁碎嘅唔知會唔會啦？唔知係咪咁啊嚇？嗱，有嗰句講嗰句嘅咋嚇？咁但係又要考慮埋13蚊啊！記住13蚊，冇錯，確實係咁嘅嚇。佢唔係話硬但唔係拗唔到，同埋啲肉真係好差嗰種就唔係，冇話嗰啲雪藏味好勁啊咁咯。佢都有剁爛嘅，都有。豬肉嘅你覺得好難。之後就送埋嚟啦，咁啊楊枝甘露撻，今次睇上去嗰個撻啊嚇呢部分，好似好過上次係完全硬晒，今次換過。其實就芒果蛋，但係呢啲係醬嚟嘅嚇，咁啊就係咁啦，咁啊但係又要考慮埋價錢幾錢蚊？10蚊，係咯。咁多個點心裏邊，我最滿意咧就係嗰個波波，跟住就鳳爪係嘛？跟住先至到，其實餃蝦餃都幾好嘅做得，鳳爪最好食係嘛？試下先咧。嗱上邊嗰啲餡料咧係凍嘅，咁咧蛋撻咧就千層，但係就唔算好熱，但係又唔會話有凍嘅感覺嘅。我講啲酥皮上次冇錯。咁佢哋啱先我哋喺度討論緊點嘅時候，原來佢哋以為搞錯咗係楊枝甘露，其實係楊枝甘露撻。係啊，食落有幾過癮嘅。係啦。咁又唔會話有好酸嗰啲味道啦，好工業嗰啲果醬味咧。嗱，我哋咧所有點心都嚟齊嘅，食飽晒，剩翻個撻，今日唔使打包嘅。佢咧就喺度玩緊手機。個茶樓咧好處就係第一個梗係平啦，坐得比較好，坐得又舒服，同埋點心花款夠多，唔係嚟嚟去都係嗰幾味啊！一睇就知道又係牛丸啦，叫個粥啦。嗰啲咯，你都諗唔到第二樣嘢，佢就唔會。而且我哋都點翻啲傳統啲㗎啦，係咯。好啦，我哋食埋就埋單走人，啲食飽飽啦。最終埋單105蚊啊！嚇，真係驚人啊嚇！記得7碟點心。都係嗰啲貴價嘢。係啊，即唔係最貴，但係都唔係揀嗰啲好平嗰啲嚟食㗎啦。冇食過。係啦，因為我哋想食多啲，你叫咗一個炒麵咁，其實好多都可以，好多都食唔到㗎啦。嗱，105蚊喎，落嚟又進入行街模式，我哋都好耐未嚟過寶華路永慶坊上下九呢邊啦。咁啊，今日有女陪我哋，咁啊，梗係帶佢過嚟行下啦，係咪先？係，咁我哋有少少唔夠喉啊！而家咧就再去食個雙皮奶係嘛，就係前邊嗰度。間新嘅餐廳喎，呢度新開嘅喎，唔係喎，我見嗰個師傅攞啲點心過隔離嘅，就開始進入永慶坊嗰邊行下啦。咁啊女咧就想話再食啲雙皮奶嗰啲嘅，咁啊行下先啦。嗱而家咧上下九啊多咗好多後生仔啦，係咪？嗰邊啊冇人嘅後生仔，我講而家咧啲後生仔咧就喺恩寧路嗰邊行，即係永慶坊啦。到夜晚黑呢度就熱鬧啦。如果大家好喜歡食嗰啲街頭小食啊，唔介意嘅話咧，呢度絕對唔會令你失望。又有牛雜，飲茶好啲，老婆猛咁喺度講。又有呢個喎。呢邊咧就係過去陶陶居嘅。咁啊，大家再反方向睇下陶陶居，其實就係咁緊。如果想食好啲咁啊，梗係唔使講係陶陶居嘅啦嚇。但係價錢咧就可能真係比我哋今日佢貴幾倍都唔出奇啊！冇食得咁酣暢淋漓咯。各位觀眾翻到嚟，你話哎呀，我都唔係經常翻到嚟廣州，梗係想試好啲啦。咁我哋咧就可以俾到選擇嘅平嘅，可以去豉油嗰度啦，但係要等位耐啲。咁你想食好啲，坐得舒服啲，咪陶陶居咯。再嚟前邊見到有幾個英文字 VOCO， 其實嗰度係一個酒店嚟㗎。咁啊，又睇下呢排係咩價錢。我咧就查到嗰個酒店價格啦，我都唔敢再望多眼。我而家開始叫老婆估緊，佢話300，我而家講緊係佢貴啊，好誇張啊，好似香港酒店咁嘅價格喎。係啊嘛，895蚊喎今晚，雙人房895喎。係咯，好多選擇㗎喎。
有啲佢究竟精彩喺邊度咧？我唔知啊，或者好精彩嘅嚇。香港唔同啊，人哋香港係啊，香港係香港啊嘛，好係咪先？喂，呢度食雙皮奶啦，不如位咧呢度。如果雙皮奶可以喺度試下喎，但係睇下有冇位先嚇。係呢度啦，但係似乎又冇位喎。啊嗱，全部坐滿喎，咁佢有個小問題就係地方不是太大咯。嗱，餐廳裏邊咧都多人嘅，咁啊就要搭台咯。點咗嘢食啊，雙皮奶、楊枝甘露都係凍嘅，咁啊佢哋都嘢食好多嘅。咁啊主打一個就當然係雙皮奶啦，你碌翻上嚟最前先。雙皮奶啦，咁啊雙皮奶薑撞奶啦，咁啊雙皮奶就可以演變出好多唔同嘅嘢食啦。有紅豆雙皮奶啊、楊枝甘露雙皮奶啊咁。我先頭有諗過食嗰個芝麻糊啊，但係我諗下先頭都食咗咁多啦，就算嘅啫。大蝦雲吞麵滑粉啦、椰汁馬蹄爽啦、牛三星一應俱全。對比先頭嗰度，呢度始終係更近遊客區啊，價錢係當然係要貴少少。係啦，食咗咁多啦，係嘛？仲有蘿蔔牛雜添喎，咩啊？以前成日喺度食咧，我哋反而成日喺度食。係啊。嗰時咧讀書嗰陣就嚟呢度食，佢一嗰陣就好似冇咁多唔同嘅食物嘅，咁啊係，我係北京路嗰啲，我知道邊間好食嘅啫。我哋就成日喺。係啊，老婆就比我對呢度熟啲，熟好多，唔係熟啲，熟好多。幾多嘢食喎？腸粉都有喎。嚟呢度食過嘅，以前係嚟上下九購物啊，經過啊。咁啊嚟到呢度睇見冇，當時冇咁多餐廳，咩五節茶樓你冇可能噶嘛，咁啊只能嚟呢啲小食店。咁啊一個呢個，一個就前邊，但係前邊嗰度咧就暗啲，但係隻價錢咧就再適宜啲，再相宜啲。呢度咧就光猛啲，大家都睇見㗎啦，係咪？我哋食唔到楊枝甘露，依家就有得食啦。你食啦，我唔食噶啦。等佢翻動一下睇下咩樣嘅，好結喎係嘛？同埋好多椰漿，哇！即係1分錢1分貨啊。OK 啊，而家你要攪勻佢先啊。又有西米，又有芒果，芒果都夠多。但芒果呢個時候就唔算係最靚噶啦，一定要攪勻佢，攪勻佢咪冇咁好食咯。攪勻佢又咁好食啲咯。點解你有張筷子咧？啱先阿部長姐姐擺低咗，唔記得咗擺喺度。唔食咁多甜嘅，等個女有 quota 呢一羹就我㗎啦嚇。食低嗰啲佢慢慢食啦，唔敢食咁多啦，真係。呢個夠味喎啲芒果，好濃好濃好濃。等我試下。同埋唔算勁甜。落嚟啊，到雙皮奶啦，幾結係咪？即係我哋食嘢咧就係咁噶啦，價錢要對得起佢嘅出品就係咁啦。就你話買平啲出品冇咁好接受到有兩陣買平但係咧你話又收得貴又出品唔好咧就唔得，呢啲好似高咁嘅。嗰幾廿年都冇差嘅。哇，好味啊！呢間嘢喺呢度好耐㗎。呢個咧，我認為喺廣州即係我唔係食到好多啦我唔敢講，真係可以同順德嗰啲咬下手瓜嘅咧，就真係呢度。呢度咪順德㗎咯？係南信啊嘛，80年好字號嘛，呢度寫住嘅呢度。有啲爛嘅奶皮都冇嘅嗰邊不過就平啲咯，再呢度就價錢貴啲，係咪咁計？食咧。要兩浸奶皮咧。買一碗都夠。夠一碗，佢同埋都幾大碗嘅。如果係翻到嚟上下九遊玩，咁有幾間餐廳我哋都好中意啊！呢個咧今次又試過啦，確實都不錯嘅。個陶陶居我哋之前應該喺舊年疫情結束嘅時候亦都試過嘅，出品確實係幾好嘅，同埋坐得夠舒服。邊仲有蓮香樓都係老字號啦，味廣州酒家未整好啊！
陶陶居咧等位都幾多人㗎，咁啊如果真係上嚟食咧，真係要早啲等位啊！一箱箱嘅盤菜嘅喎，寫晒有咩食嘅喎，呢啲質量肯定係靚好多嘅。嗱，譬如話759蚊6到8人份嘅盤菜，睇下裏邊又有鮑魚啦，又有鮑參翅肚啦嚇，又或者最平去到279蚊哦，佛跳牆。幾好啊！佢哋嗰啲點心咧都係好有特色嘅，好新派。榴蓮已經好特別啦嚇，羊奶撻係咪好新鮮肯定就同啱先嗰個。唉，嗰個價錢同先頭我哋去嗰度比，就肯定係截然不同㗎啦。先頭嗰度13蚊啊，呢度30蚊，可能要唔出奇啊，係嘛？唔出奇。咁我哋又食咗100蚊，咁你又係啊翻3倍咯。又或者咁講啊，呢度咧就係坐喺度欣賞服務環境嘅一種體驗咯。嗰度咧就食飽嘅，我而家係好飽啊，食埋雙皮奶。坐得幾舒服。其實坐得幾舒服㗎。因為佢好開啊台，全部咧啲卡座。每張台間隔唔會話好窄。咁反正就坐得舒服咯。係，所以就係因為咁啊，要等位等咁耐永慶坊啦嚇。咁啊，再講下交通位置嘅具體位置，一直行永慶坊，喺前邊往右轉就係寶華路，就係先頭我哋飲茶嗰度啦。至於喺呢度過去珠璣路，好似係叫珠璣路，好似係啊嚇。應該係。咁啊一路行就可以去得到黃沙地鐵站嘅。冇幾多個分得清嗰幾條路。係啦，我都係行咗好多次，經過好多次兜亂路，我先認得㗎咋嚇。今次就換一個角度同大家睇下啦。呢度咧就係以往嘅金星戲院啊。咁啊嗱，上邊都已經寫住啦嚇。因為之前咧未整好咧嗰陣咧，佢係冇寫㗎。咁啊而家咧就重新整過寫翻。咁同埋下邊啊變咗賣嘢飲嘅地方啦。又或者係呢個叫沉浸式密室逃脫啦！以前咧經常去呢個麥當勞去上下九，因為嗰陣咧麥當勞唔係好多，冇咁矜貴嘅，而且價錢係比較貴嘅。而家就好平民化啦，成日係喎，而家又整翻喎。我哋都好少咁夜嚟到永慶坊喎嚇，因為今日各樣嘢都搞晏咗。咁啊呢個咧就幾開心啊！呢個咧就係裏邊有一廳歌嘅嚇，live house 啊，就係呢度啦。咁隔離就賣衫嘅，同埋有得賣椰子水嘅咯。再往前行少少就到永慶坊啦。咁啊，同埋我哋已經唔見咗老婆去邊啦。另一個茶樓啦，呢個又重新做翻啦。疫情嗰陣咧，又係半死不活咁啊，我都唔怕講埋啦嚇。咁但係依家咧又幾旺場喎。幾好食過係14蚊8係嘛？8蚊雞嗰個。桂花蛋散8蚊。嗰個叫咩啊？廣州酒唔係廣賓。廣賓上邊就係。係，仲念念不忘我哋上次去27層啊嗰度食嘅廣州賓館廣賓，上邊德雲宮係啦，我記得啦。環境咯嗰啲。係嗰度食環境啲望住個海珠橋啲車行去咁樣食，但係咧跟住叫咗個桂花蛋散，以為好大嚿蛋散，你會諗到成塊面咁大咩？咁多係啊，有5、6條到啦。真係呆晒，好似食緊法國菜咁咯，嗬！真係驚訝。繼續往前行，見到呢個涼茶鋪就知道現到永慶坊。其實喺呢個口好似都可以入得到去。呢個係入去停車場嘅。咁通常我哋會喺前邊呢度入去嘅。咧永慶坊後生特別多啊！而家都係啊，幾鬼多年輕人。我哋喺呢個角。永慶坊咧，經常都會有啲新活動嘅嚇，有啲主題嘅活動嘅。唔知依家又有咩活動咧？因為差唔多到農曆新年啦。咁啊，呢度咧就開始搞咗一個好似牌坊咁嘅東西㗎噃。咁之前我都喺度睇過，又或者有嗰啲魚嗰啲燈飾啊，或者有人喺度表演舞台劇啊，無聲嗰種舞台劇咁㗎噃。原來咧〜係呢個牌子做嘅嚇，小紅書紅薯年貨廟會啊，食字食得好喎嚇，咁大個呢個噃，有啲同牌子嘅 crossover 啦，呢邊咧就有個大嘅掛曆喺呢度啦，
咁同埋其實佢哋係有活動嘅，有冰箱貼換嘅。有咩玩法啊？4個攤位打卡蓋章，再蓋齊6個，咁就可以換一啲禮品㗎啦。譬如好似呢啲咁樣嘅樣啦，咁啊買啲嘢飲，咁啊吸個印咁啦，應該係我估㗎咋嚇。咁啊又可以推動下消費啦。嗰度吸印啊，嗱吸緊印啊嗰度，你攞個印啦不如，咪你攞個風啦。呢個係叫歲月並進，應該係畫畫㗎吧？呢度仲勁喎，畫嗰啲公仔係唐人啊，即係攞嗰啲麥芽糖咧畫個公仔出嚟喎，幾好手勢啊師傅！呢度啊勁啦，呢度仲寫揮春添，咁然之後掃個娛樂製造機咁就得㗎啦。咁啊仲要寫大字喎，你識唔識寫大字啊？你識寫大字？唔識，盡量。哦。哇！寫到咁嘅喎，得唔得啊？阿爺得啫。嗱，畫到咁靚嘅喎，又有個耳仔嘅喎。呢度咧係賣檸檬茶嘅，你要買檸檬茶咩？算吧啦。呢度就係賣衫嘅，呢度可以吸一個人。咁啊，我哋咧入去就集咗2個章啦。咁啊，到集完章嘅時候，我哋一睇嗰啲規則，因為太黑真係睇唔清楚啊，係要集齊6個章先有禮品換嘅。嘿，仲慢慢玩6個章咩走啦嚇！因為佢有一個項目咧係要寫大字嘅。咁多套路。佢要我哋關注晒嗰啲公眾號咁咯。因為我哋又嚟呢度，而家已經開始感覺到少量嘅寒意啦。咁啊，年輕人咧一樣係着咁少布嘅嚇，着到上邊就好當下邊就好熱嗰種咯。今日啲燈飾又唔算話勁靚嘅喎。可能咧因為有啲大學生啊，其實佢哋已經放假㗎啦。咁又未需要到回老監。如果佢哋廣東人咧，使乜咁早啊？梗係喺廣州玩下先啦，趁住呢幾日咁溫暖。對面好似呢個係食韓國菜，我唔記得係咪啦。咁啊一路行多人㗎喎都。咁原先咧我哋計劃係去前邊嘅東湖酒家食晚飯嘅東湖飯店。咁啊，後尾經過嗰度有位，咁啊見10個人，咁啊就排隊嘅啫，諗唔到我排咗咁耐。呢度又有一個賣波鞋嘅，應該係。哦，原來呢個係叫咩花圖啊？煙啊嗰個字，陶瓷展覽。咁啊已經關咗門㗎啦。哦，翻新過嗰啲門幾靚啊！個門啊肯定舊嘅，但係你嗰個嗱呢啲啊，即係最起碼係留翻個型啦，有翻啲形狀咁樣先得㗎嘛。因為翻新嘅，唔係後期砌翻出嚟，佢可能有啲爛咗嘅補翻佢咯。係啊，嗰啲顏色做唔到舊嘅，腳嗰啲顏色咧，嗰啲不規則嘅形狀咧做唔到舊。我哋又翻嚟呢個區域啦，我上次就喺上邊前邊呢個位置啊嚇，食個雲吞麵嘅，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啦？喂，呢度又有酸奶，呢個就不必啦。咁啊就反而咧呢個咧就最吸引啦，夜遊永慶坊坐船，正啊嚇！坐花艇好啊！如果大家點講咧？對於呢一項運動咧係好感興趣咧。其實夜晚又有另外一番風味嘅。朝頭早咧就睇得遠啲，夜晚啲燈飾咧就靚啲精彩啲咁咯。咁係咩10蚊一位啊？35定50啊？50啊，好似係嗱就係咁啦。咁啊，大家坐晒喺度遊荔枝灣，勁喎！唔錯啊！夜晚黑，我試過咧，我坐過一次啊嘛。嗰陣係疫情最緊要嗰陣，都唔知幾時就停堂食嗰啲咧，我嚟坐過一次咯。其實都幾過癮嘅，佢整到好靚啊兩邊啊。都過癮㗎啦。係，唔係佢整得乾淨啊嘛？唔係嗰啲烏煙瘴氣嗰啲感覺啊嘛。因為而家條沖乾淨。乾淨好多，以前。好多錢嘅其實呢啲嘢。係啊，呢啲錢就使到喺一啲你睇唔到嘅地方，先至最貴。係啊。係嘛？特別因為
係以前直接排落去，你而家啲污水渠另外分開啊嘛。係啊，另外分開嘅，污水唔俾幾靚。排落去啊。艇我哋就唔錯啦，我哋繼續往前行，我哋行翻嗰邊或者呢邊。咁咧一路往前行咧，就係、嗰個月亮橋同埋嗰個叫做永慶坊牌坊嗰度咯。行外邊咧，今次我呢個又有咖啡店啦，呢度好多咖啡店嘅，夜晚真係靚好多喎嚇。係咪？即係嗰個船咧，遊船咧就沿住呢度一路去，兩邊咧啲燈飾整到幾好。呢邊啲樹木又係砌到咁靚，全部掛晒燈飾上。好多時候咧，我同老婆都係匆匆而過，又或者會好早嚟嘅。咁啊，而家星期五晚上更為熱鬧啦。如果去到節假日咧，呢度我曾經有一次喺呢度，應該係8月15啊。咁啊嗰陣仲係疫情期間咧，喺呢度睇遊船啊，定係睇嗰啲燈飾啊，哎呀，多人到不得之了嘅。當時大家都好開心。咁但係你話商業化濃唔濃咁啊，梗係要濃啊，唔係點養得起啊？係咪先？咁靚又要地方嚇，梗係不容易的。咁啊，其實而家咧只不過係8點鐘嘅啫，條船就翻緊嚟啦。會計師事務所年會啊，好彩我哋冇嚟食啫，分分鐘位都冇啊，係咪？嗱，競海律師事務所咪同人打官司嗰啲咯，咁佢有民事刑事嘅，咁啊早茶6點8折，又有清湯羊腩咁噶噃。個方向行翻出去就係恩寧路啦，後咧就係呢個酒吧啦，嗰啲音樂幾勁，咁我哋有人飲酒都係好事嚟㗎，起碼都即係大家放鬆啲心情啦。咁如果要講到影相咧，呢條街呢一個位置又好靚，而家已經冇咁靚。之前好幾次夜晚黑嚟到呢度咧，影到啲相咧，都係好吸睛嘅。咁我哋繼續行啦，竟然發現呢度原來仲有間日料店添，但係好似得個台客啫噃。係啊，我哋好少行到過嚟呢邊嘅。呢邊係其實就係出翻去嘅啫。呢度仲有個披薩店。咁我哋都時間唔早啦，都係時候要翻出去啦。咁我哋而家會去黃沙地鐵站走嘅，咁啊出去轉左又其實好近嘅，珠璣路嗰度都過得到去嘅。前邊呢度仲有咩？呢度係食烤肉嘅。咁啊呢度行翻出去就係恩寧路，哇！啲小朋友玩得幾開心。呢度仲有個名創優品添，呢度咧就變成係東湖酒樓啦。以前係叫東湖酒家，可能俾人註冊咗，唔知啊。咁啊呢度仲有幅好靚影相打卡必到嘅牆啦。前邊咧再往前行就係我哋先頭經過嘅第十甫路啦，即係麥當勞嗰度啊。咁如果話近嘅咧，其實就係前邊轉咗去長壽路地鐵站係方便嘅。不過我哋而家咧就去黃沙地鐵站坐地鐵，因為黃沙地鐵站咧就係1號線同埋6號線嘅交換，仲有呢個創意市集咁噶噃，嗬，越嚟越多鋪頭啦。咁呢啲鋪上邊咧，其實有啲仲有人住嘅。嗱，好似上邊呢啲咁啊，咁啊不過下邊咧
就係飲威士忌同埋燒鳥嘅咯，即係日式燒烤嗰啲啊，大概係。仲係公司嚟嘅添，譬如好似呢啲咁啊，咁仲有咖啡店。相信到農曆新年嘅時候咧，會更為熱鬧。呢度又有酒吧啦，又有小食啦，又有啲舊屋睇下啦，影相咁樣。唯一一樣唔好咧就係停車係極麻煩嘅。不過我相信我哋嘅觀眾都唔會揸車過嚟呢度啦，我唔會，我諗你哋都唔會㗎啦。呢度仲有呢個華輝腸粉博覽館添，不過由於實在夜啦，所以就不必了。繼續往前行，對面仲開咗一個阿能胡椒豬肚雞湯喎，阿能騎樓胡椒豬紅湯，即係食豬紅嘅。至於呢度咧就貝鎖匙啊，真係得意。如果嚟到上下九想平價茶樓，好似我哋先頭咁啦，人均30出頭。如果係想去好啲嘅咁啊，梗係去陶陶居啦，係咪先？咁食飯啊，蓮香樓啦。咁其實呢度裏邊都有飯食嘅，即係係嗰個冰室都幾好食嘅。冰室啊，即係我哋先頭去嗰個冰室。嗰個腸粉啊。腸粉。反正嗰度嗰啲嘢都好食。咁啊，我哋喺呢度行過去坐地鐵啦。嗱，天氣都未凍啦，對面啊已經要坐喺路邊食雞煲啦。過幾日天氣凍呢度咧，又到佢哋呢啲鋪頭旺㗎啦。會經由松貴路翻過去嘅，先頭我都講錯話大同路，其實唔係，係松貴路。啱先俾啲老街坊更正咗我啦。係啊，未認得到啊。松貴大同豬機。係啦，松貴大同豬機打凍嘅。再落係咪梯雲東好似係梯雲係。梯雲路。差唔多啦。再落就到唔知啦，唉。水电到了这里就又開一間喎，人信甜品喎，真係越開越多。相比起寶華路嗰度咧就傳統啲嘅餐廳多啲。其實呢邊咧去地鐵站都唔係好遠嘅，冇錯，松貴路啊，我都認得㗎。咁前邊呢棟樓咧，大家可能睇得唔係好清楚，其實就係黃沙地鐵站所在地。往前行少少不遠就到地鐵站。呢邊過去黃沙地鐵站都方便嘅，而且黃沙地鐵站上邊個商場咧係西城都會。咁即係領展商場啦嚇，咁咧佢哋啲指引都係好清晰，話晒俾你聽點樣去永慶坊嘅。對面就係之前曾經嚟買過自助糖水啊，6蚊嘅，你睇下6蚊嘅，係啊，幾好飲添啊，仲要。咁啊，隔離又開咗間新嘅織物鋪啊，我記得佢喺永慶坊裏邊都有擺檔，但係就唔係固定租約嗰種咯。一路行，慢慢行就已經係差唔多到黃沙地鐵站嘅，應該係 B 出口嘅，我唔係好肯定。去到再睇下咪知咯。之前呢一段路咧仲喺度修路啊，咁啊時至今日咧就已經整好晒啦。前邊行前少少，嗰塊牌咧就已經見到係差唔多到黃沙地鐵站，同埋嗰個位置好似就係食嗰個湛江雞嘅鋪頭啊。我唔係好肯定啊，但係好多人食過都話啊，又未到好到咁犀利啦嚇。不過我哋未食過就唔知啦。就係呢個叫津味鮮，真係今日先睇清楚佢名啊。始創於2003年順德味廣州吃咁嘅噃，坐喺路邊嘅噃。廣州人食嘢最中意坐喺路邊，一坐喺路邊就好食嘅啦，都唔知點解嘅嚇。咁再嚟隔離咧就係我啱先所講嗰個湛江雞鋪啦，湛記餐館，好細間，得幾張餐台嗰種嘅，係啦，湛江雞。翻正個鏡頭睇下先，我講嘅嗰個豬腳麵咧就係前邊。咁啊，我哋喺呢度過去坐地鐵啦嚇，同埋而家咧廣州嗰啲斑馬線啊，有啲咧已經出咗啲打斜嗰啲啊，唔係講呢度啊。譬如頭先喺永慶坊咧都已經見到，哇！松貴路呢度終於整好咯喎！我頻道啱開始嗰陣咧，呢度就開始整啦，整水渠係特別耐嘅。咁啊，整到今日咧就整到咁靚嘅，有花機又成咁樣樣嘅噃。呢度有好多宵夜檔㗎啦。呢條路晚黑全部係宵夜檔。全部係宵夜檔，話唔定今晚都係㗎，唔出奇㗎。晚黑啊，未夠鐘啫。對面都好多啊，係咪？跟住到12點啊，因為呢度好多啊，以前，因為我以前成日喺度打包啊，炒田螺、炒河粉啊嗰啲。哦。
就係啱先你食豬腳嗰度過去就係呢個大概呢個位置咧，就過去沙面啦。呢度係大同路啊，和平路。和平路大佬你晚黑好似唔係啊識，路唔嘅咩？認得嘅，唔認得嘅。和平路啊，不過講冇用嘅，喺度住過嘅觀眾可能知嘅。個私房菜開咗好耐㗎啦。呢條路最主要係做醫藥器械。醫療器啊械，因為隔離醫藥公司係啦醫療器械喺依條路。嗯，醫藥嘅賣醫療器械嗰間，係啦啊，要咁樣講先明嘅，啊，咁啊前邊嗰度轉右就係領展啦。嗱好啦，今集影片亦都到呢度為止。而家時間都唔早，我哋都係排隊的一天，拍攝都唔係好多嘅啫。好彩食到一個咁平靚正嘅夜茶啦，可以算之為嚇。下集見啦，各位觀眾。第日翻到嚟附近咧，仲有好多美食選擇嘅嚇。可以有早茶、午茶嘅。係啦，24小時都有得飲嘅，幾時都有得飲嘅，就好似香港嘅茶餐廳咁。冇錯啦。下集見啦，各位觀眾，拜拜啦！我哋要坐地鐵翻屋企啦，因為而家時間都唔早，差唔多9點。拜拜。